今日去邊呢？今日就去大東怡東，全香港第3高峰，就係怡東山、大東山。而家呢度呢，就係伯公坳嘅鳳凰徑第2段啦。上到嚟人都冇粒，就是這樣啊！唔由呢邊上，由南山嗰邊上伯公坳，上去怡東山同埋大東山啦。傳統路線呢，就由呢邊開始上噶啦，呢個牌度開始上。一陣去到再講，由呢邊開始去，一路都係咁上下啦。呢路去到1106個牌嗰度揾路入去啦。而家呢條係叫南山郊遊徑，一陣間上去嗰條呢叫青龍脊啊！一陣間沿住呢條路去到1106，哇！呢度仲有啲溪水流落嚟喺度，非常之清。對面呢個山就係鳳凰山啦，我而家就喺呢個鳳凰山嘅另一面啦，就叫大東山啦。而家仲係行緊呢條叫郊遊徑嘅，去1106。呢個就係1112，要去到1106就開始揾路上山。呢條南大嶼郊遊徑啊，一路繼續向前行。呢條南脊嘅入口啊，呢條由呢度開始入去啊，南脊。我去青龍脊，下邊係長沙啦，下邊就係跟住呢邊呢，就係貝澳啊。呢邊貝澳啊，哇，好勁啊啲太陽。長沙啦呢度，下邊啊全部都係長沙嘅沙灘啊。呢個山就係怡東同大東山啦，後邊呢一堆山，一陣間就係上呢一堆嗰度。下邊係貝澳啊，下邊呢個灣係貝澳啊，呢度呢個灣呢就係長沙啦。而家呢邊睇得清楚啲啊！而家大東怡東，呢支柱就1110啦，去到1106。開始揾路上山，呢度呢就係相思觀瀑啦，兩隻獅子咁解啊。再上呢就係青龍石澗啊，再上就係爬石澗，就喺呢度開始上啊。下邊啊貝澳啦，對面個山就係老人山啦，灰蒙蒙啊，好難睇啊。貝澳泳灘就喺下邊啦。而家去到就1107同1106嘅中間呢，就係嗰條青龍脊嘅入口啦。呢條1107啦，未去到1106嘅，中間有條路插上去啊。而家去揾下嗰條路先。呢度係青龍脊嗰條入口啊，呢度就係認真隱蔽啊！見到呢條藍色絲帶，呢度開始上，呢度開始上山啊！上面仲有一條紅色絲帶，青龍脊嘅入口啊！呢度就係。真係可惜，上到嚟灰蒙蒙，
如果唔係下邊就好靚啊！呢度貝澳泳灘啊，貝澳同貝澳泳灘啊，呢邊就係梅窩啦，呢邊呢個方向，仲有200零米就上到山頂啊！沿住呢啲唔係路嘅路開始上啊，呢啲咁嘅路啊，上到呢嚿石就係宜東山啦，跟住就去大東山，而家仲有200零米，行緊呢路啦，跟住 plan 過嚟呢邊，仲要上埋呢一堆山，呢啲山路噶啦，一路砌上去啊，上到頂啊！下邊依然係貝澳啦，上到嚟呢度有個平原啊，呢邊望出去就係梅窩，呢邊望出去嗰啲樓嗰度，呢啲樓就係梅窩嗰邊嚟噶啦，一個平原地喺度，跟住再上，沿住呢條山路開始劈上去啦。呢條路啊，一路踩上去啦，過到呢邊先至係宜東山，去完宜東山就去大東山，跟住就可以收工。呢邊係長沙啦，仲有100零米上完啦。啲山頭全部都光禿禿嘅，天熱嚟肯定曬死啊！正話就喺呢度上嚟噶啦，沿住呢條山路上嚟，好快上到宜東山啦，見到啲屋仔啦，仲有一個山頭上。個天就靚啊，下邊就蒙查查，就係前面啲屋仔啦。當年啲傳教士就係為咗避難而搬上嚟呢度噶啦，就係啲屋仔啦。早前啲人話上去睇芒草又係呢度啦。好，上去慢慢逐間睇，就係啲屋仔啦。當年啲傳教士避難，就叫東涌啲村民咧，就搬晒啲石頭上嚟起一間呢咁嘅屋，整個山頭前面叫爛頭型啊，就有26間嘅。而家搵啲鐵板封咗啦。呢間3號屋啊，呢間上去再影爛頭型。呢度下邊係東涌機場啊。東涌市中心啦，對面就係博都印啦，蓮花山博都印啊，對面一陣間或者會喺嗰邊落山啊，一陣間。呢間係8號屋啊，呢間。上邊係2號屋，對面就係蓮花山博都印啊！蓮花山呢邊博都印。
下邊機場，對面呢間10號屋，下邊東涌市中心機場，呢間就10號屋啊！呢間睇豪宅啊，逐間睇下啦。10號屋啊，啊有隻狗狗嘅墓喺度添喎，愛犬小吉之墓。呢間幾多號屋咧？爛頭營義工工作團，義工營呢間就係、全部啲窗都係封晒㗎啦，呢度呢啲就冇水冇電，乜都冇。下邊就有啲屋仔啊，一路上去都係啦。呢度叫爛頭營啊，呢度。呢間屋叫5號屋啊，呢間原來5號屋啊。兩旁呢啲咧就係芒草嚟噶啦，而家就枯晒啦。啲人上嚟就係睇芒草，就係睇呢啲啦。都高過個人噶都。一路上就係爛頭營啦。呢間啊叫私家地啊，呢間冇寫幾多號屋。跟住一路上都係呢啲屋仔啊！呢度下邊就係天池，唔落去啦今日。下邊有一個水凼咁樣嘅嘢啦，上邊係18號屋嚟，有一間8號定18號咧，睇唔清楚。呢間係11號屋啊！呢間啊行咗一圈都唔知佢幾多號屋，呢間就呢間就13號屋，13號啊呢間。呢一堆就叫琴羅石啊！呢一堆啊，琴羅石啊，跟住翻落嚟呢度，嗰間8號屋嚟嘅，原來係呢間8號啊，呢間。唔係喎，上面嗰間係8號，呢度有一間8號嘅，呢間8號，上面嗰間18號啊，呢度有一間8號。嗰度伸得出嚟嗰嚿跳板石啊，呢嚿跳板石啊，呢嚿。呢間屋仔咧喺下邊嘅，而家走上呢個屋頂嗰度坐喺度休息下先。嗱，呢度屋頂嚟嘅呢度。
睇下風景，休息下先，食下嘢。琴羅石上面有嗰條標高柱啊！再睇多次啊！琴羅石要上到山頂啊！爛頭型嗰啲屋仔啦，一個360度啊！對面就係博都印蓮花山。行完啦，可以落山啦。而家呢間就係最後一間啦，不過又係冇 number 嘅呢間。落返東涌啊，可以由黃龍坑呢度走啊。2.2又1/4公里，1粒鐘，直插落去，落到去腳都軟埋可以。呢度落去啊！對面係蓮花山啦，可以扮過嗰邊走嘅，不過唔走，唔喺嗰邊走。下邊依然係東涌啦，市中心、機場、大東山。